放學，聽日再學。我哋拉隻大髀真係粗過老師隻手臂啊！直接內傷。阿拉唔識呢句雞腸啊，以為老師讚緊佢啊！好痛啊隻腳！咁點解隻腳痛嘅？我讀國師多咯。咁咪一場誤會啦！今日媽咪又去健身啦，我有健身啊！我跟媽咪會啊！真係好識心痛佢阿媽嘅。有人笑我肥我打佢一巴咯，流鼻血都流埋出嚟咯。認真見義勇為，嘅聲咯，打人唔啱嘅你。我都係講下笑啫嘛。而家做人係真係進退有道啊！你做咩唔想媽咪瘦嘅？媽咪瘦咗，爸爸佢係會危險噶啦。好一個居安思危，真係佢老豆件防大衣啊！所以爸爸家帶佢嚟反啊！唔好玩啊，賠唔起嘅，加菲，有歲冇咁偷玩啊！阿幾廿歲仲唔喺度玩嘅？飛機都快爛啊！日日勞神。今日你請我哋食飯得唔得？好唔要。孤寒係預咗噶啦，請我食個麵啫，麵好平嘅都，請我食個麵得唔得？一個麵我哋就走。好。吓，冇蝦麵啊！見到都肉赤。